以下落嚟咧，我會介紹用呢一個 multi-play 咧去進行一啲話劇嘅音效播放嘅。咁我現在咧會用一個叫做耶穌平靜風浪嘅故事咧去做一個示範。咁咧首先打開呢個軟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個 toolbar 嗰度咧揾到呢個 Insert Audio Cue。首先咧，我嘅示範咧會喺呢個劇裏邊咧開始嘅時候咧有一段嘅背景音樂，咁我就揀咗呢一首音樂插入。咁我可以聽下嘅，撳個高呢個掣。嗱，由於呢一段 music 咧本身我前邊咧有12秒嘅前奏咧，我想 cut 咗佢嘅，所以由第12秒開始入，我哋聽下聽下先。係啦，呢一個位，咁咧我可以先撳 stop 先，然之後咧我要將呢一首音樂嘅12秒進行一啲設定喎。我可以 click 一 click 第一行，然之後 right click 撳 Cue Properties。咁點樣可以 cut 走嗰12秒嘅內容呢？我就喺呢度嘅 Start Properties 就改為12秒，就代表由第12秒開始播呢個音樂。咁可以撳 Preview 聽下係咪啦？冇錯啦。咁咧呢首嘅音樂咧就會原本由1分38秒，當我 accept 咗之後咧，就會變咗1分26秒，已經減咗12秒嘅內容啦。咁我再撳高。啱咗，係我呢個位。嗱，咁由於呢個劇裏邊咧，喺我播放呢個開始嘅音樂嘅當中咧，之後嘅內容咧，我會將音量，即係呢個音樂嘅音量收細嘅。咁點樣做咧？我哋可以咧加一個嘅 Control Q，Insert Control Q，然之後咧喺呢一度 Right Click Q Properties。咁咧為咗方便咧去辨認呢一個 Q 係啲乜嘢嘢咧，由於佢每一個 Control Q 咧，佢都叫 New Control Q 嘅。為咗方便辨認咧，我哋可以改個名，係啦，例如非 music 啦，咁啊方便你辨認我呢一個 Q 咧係針對呢一行嘅音樂嘅。咁咧喺呢個 Q Advanced 嘅 Action 裏邊咧，我就要今次咧我就揀 End Play。End Play 嘅意思咧，即係當呢一行 Q 嘅嗰個步驟完成晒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去 play 下一個 target，即係個 target 裏面嘅嘢。而 target 係啲咩咧？今次我嘅 target 咧係 next Q，即係下一行。Control Action 嘅 action 咧係 volume change，代表咧我想將嗰一件事咧，即係我要針對嘅嗰個 target 咧，係要改變佢個聲音嗰個聲量啊。咁而嗰個要改變嘅 target 咧就係 previous Q，即係之前嗰行，係啦，即係呢個。咁咧嗰個非 parameter 咧，因為今次我想將音量收細啫，咁咧我就收細到約莫係-12，即係代表咧將個音量收細到去-12個 dB。然之後咧非 time 咧改為5秒。咁跟住咧撳 accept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先，嚟翻第一行，跟住咧再撳高。好啦，當你準備要收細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再撳多次高啦。咁佢就會用5秒嘅時間去將嗰個音樂降低去到-12個 dB。係啦，你見到咧，當佢完成咗呢行之後咧，個 cursor 會自動跌咗落呢一個位嘅。呢個咧就係 end play 嗰個嘅意思。好啦，當呢個音樂完成咗之後咧，風同埋浪咧都開始響起啦。咁我哋咧加入兩個嘅聲效先。第一個咧先加入呢個巨浪聲，跟住第二個咧要加入嘅咧就係呢個大風聲，因為風同埋浪都一齊出現啊嘛。咁咧由於咧風同浪都一齊出現咧，所以我哋要喺呢一個嘅浪即係 wave 呢度咧有少少嘢要設定嘅。嗱，每一個加入咗嘅 sound effect 咧或者嘅聲音咧，佢 by default 咧都會係用 Start Advanced 嘅。Start Advanced 嘅意思咧，即係當佢撳咗呢一條嘅Q 之後咧，佢個 cursor 會自動喺佢嘅 target 嗰度咧，即係 by default 係 next Q 嗰度 stand by 嘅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嘅。當我哋咧現在撳高，
佢嗰個嘅 cursor 咧會自動喺呢個 Win 嗰度 stand by，直至到你撳高咧，佢又會再播另一樣嘢嘅。好，停咗先嗱。但係咧，因為風同浪咧都係要同時播起喎，咁所以咧我就要喺 Win 呢Wave 呢個位嗰度咧改為係 Start Pay。Start Pay 同 Start Advance 嘅分別咧就係、當我開始 Pay 呢一個嘅 Wave 嘅時候咧，下邊嗰行係會同時 Pay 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現在咧浪聲同埋風聲咧係會同時響起嘅喎。好啦，咁除咗有浪同埋風之外咧，其實咧當其時咧仲會行雷閃電嘅，所以我加多一個生 effect 就係行雷。但係行雷咧同風浪聲咧有少少唔同，因為咧佢哋我期望咧佢唔係同時響起嘅，係喺我講嘢嘅時候咧，即係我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將呢個打雷聲咧出現。咁所以個情況就會係咁樣。首先咧就同時出現呢個海浪同埋風聲，哇！風同埋浪都響起喎，突然之間仲行雷閃電，咁我就撳掣 Control 令到呢一個嘅打雷聲咧都出現嘅，咁啊用人手控制。好啦。咁當時咧呢班嘅門徒咧都非常之驚慌，於是就去揾耶穌啦。耶穌就起嚟斥責風同埋浪喎。咁咧我有一段咧預先錄製好咗嘅耶穌嘅對白，係啦，係呢一段，可以聽下係啲咩嚟嘅先。可以 right click 啦，然之後撳 preview 啦。住了吧，靜了吧。係啦，只係講咗一句啫。咁當聖經當日嘅形容咧，就係耶穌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，風同埋浪，其實甚至乎連埋啲打雷嘅聲音咧，都靜止咗㗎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想喺呢一度咧，就令到之後嘅嘢咧同時間發生喎。所以咧，我就喺呢個耶穌呢一段對白 Q property 咧嗰個 Q advance 嘅 action 裏邊咧，就要改為 start pay。係播緊呢個耶穌嘅呢段聲音嘅時候，同時播放另一樣嘅嘢。好啦，咁但係耶穌唔係一講嘢第一刻，所有嘢都開始靜止㗎，有少少時停頓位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加一個 wave Q insert wave Q， 然之後咧將呢一個咧改為我定佢為2秒啦，即係耶穌一開始講嘢之後嘅2秒。進行其他事情。好嗱，跟住咧，現在我哋要令到風呢個浪啦，同埋呢個打雷聲咧，都要咧靜止喎。點做咧？我哋咧就加入3個 Control Q， 代表咧3樣嘢準備咧要有一啲嘅 control 嘅。咁我哋先揀第一條先嚇，然之後 right click Q properties， 咁咧都打翻個description 先啦。第一個咧就係wave 係啦，就係代表咧呢一個咧呢一行係要將呢個嘅浪聲收細。咁個 start advance 咧就係要改為呢個 start pay， 因為風浪同埋行雷聲咧係同時間一齊嘅去靜止嘅，咁所以咧係要同時進行。咁個 target係邊個咧？Target 都係 next Q。next Q 嘅意思係指下一行嘅 control Q。咁而個 action 都係 volume change 啦。咁但係個 target 咧係指到明唔係上一條 Q 喎，係指到明係呢條 wave， 即係個海浪聲。咁咧至於呢個非派 emitter 呢度咧，嗰個 end volume 咧要係-60 dB。-60 dB 嘅意思咧，即係解所有嘅聲音咧降至冇聲，冇聲就係-60 dB 啦。咁個飛 time 咧我都可以咧改用5秒嘅，用5秒嘅時間慢慢靜止。應該都唔係一下子係靜止嘅。咁啊 accept 啦，跟住到第二行，咁咧我亦都係要將呢個帶翻個名。今次咧係風啦，亦都係 start pay。咁咧 target 都係 next Q 啦，因為下一行將會係呢個飛歐呢個打雷聲嘅。
咁 volume change 就對應呢一個咧風聲負60個 dB， 亦都係用5秒嘅時間。跟住第三行咧就係打雷聲啦。呢個咧就第三行咧，由於之後冇第四樣嘢要飛歐㗎啦，咁所以咧喺打雷聲嘅 Q advance 嘅 action 裏邊咧，就唔需要作任何修改嘅，照樣都係 start advance next Q。而呢一個 volume change 嘅 target 咧，當然就係打雷聲啦，都係5秒。好啦，咁大致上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咧可以翻去第一行做正式嘅試播咯喎。好，我演繹埋個故事先。首先音樂響起。有一日，耶穌同埋呢班門徒坐住呢架船咧，就突然之間遇上呢個風同埋浪，唔單止咁添喎，仲打起雷上嚟啊！哇！當時咧啲門徒非常之驚，於是就叫醒耶穌啦。耶穌就起嚟斥責風同埋浪。住了吧，靜了吧。哇！耶穌講咗一句説話啫，風同埋浪都靜止晒啊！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呢一個軟件嘅應用方法。咁當故事完畢之後咧，由於咧我段 music 係未完㗎，咁如果你需要停嘅話咧，你可以撳呢一個 Fade all cues out and stop。咁咧佢就會用5秒嘅時間咧，將剩翻嘅未播完嘅嘢咧，用5秒嘅時間 fade out，跟住 stop 咗佢。咁呢個軟件咧就係咁樣用啦。